Shepherd Street, back to football, Colleen 60 Conservative Hilton, Macmillan Church Road. 欢迎乘坐乘搭第1航路金浦沙湾九龙城和西湖湾捷龙湖汽车，祝您旅途愉快。下一站林士街，上環站 Next stop Princess Street Shipwell Station。下一站林士街上环站。
是打坐得啦，是打坐得。是打唔使唔後啊，唔使唔後啊。你話啦，唉，費事。落車啊！我哋。
呢個車啱啱開啊，啱啱開啊，先浸開出嚟嘅。一都有好處啊，又少啲101嘅，但係101嘅增長係即係到呢個5蚊，跟住到5蚊，呢個玻璃嘅嚟啦，好得我哋知。人做嘅，我能穩定，開晒啦，把車啱啱洗咁。101 skip 咗呢個站。下一站窩老年路灣仔站 Next stop Arrive Road Wan Chai Station。下一站科夫野道宽带站。Lemon Corner。正話你可以搭嗰啲6.3啊！正話你可以搭嗰個6幾啊6幾嗰啲啊！我平時喺嗰度就搭嗰啲61搭6幾翻屋企㗎嘛。但係你話你咩嘛？我一嚿呢度唔經喎。唔係啦，佢都係行呢度㗎，行呢度㗎。呢度啊！係啊，係啊。去邊度啊？到61、619都係行呢度。我平時搭嗰啲。好似又係東隧嗰度一嚿。係咯，6字頭梗係隧東隧㗎啦。601嗰度6.3。你唔係去嗰邊啫嘛？你話佢阿幹即係教細路咧，即係半個嘅話，佢又唔係全部，佢又後生一啲，係又 push 大把，佢嗰啲靚仔嘅手，我唔識發揮。所以話中意爹哋教多啲。係啊，所以係啊，發生咗啦。所以我諗佢好唔開心㗎，佢話。有大家陣時打下先，生下嚟細嘅佢著到咩水大，冇請教，就就去學咗一年話，佢又學得晒，又唔敢學晒，如果敢學晒就冇鬼用。你就識讀書又冇用，你用晒條理，個反饋性好強啊！我嘅家族所以嗰陣時陳子俊講話，嗰陣時陳子俊講話你個女6歲交嚟俾我湊，俾我湊，上讀書㗎嘛，交嚟俾我湊，知道我湊，我教佢讀書就講嗰啲咩學校啊？咪啲國際學校，就算你話嗰啲校長就係委員。英國嘛，英國嗰度㗎。英國嘢，所以話叫佢今年去，佢點去啫？今年我話冇啦，出年啦。今年太急啦，而家個細路都未準備好，佢又仲喺醫院㗎嘛。英國嘅乜嘢冇嘢做咯，冇嘢做啊，冇嘢食。因為點解咧？是呢，这个茶，他们都在要
夠皮啊！要借晒咯，唔係借完都要借晒。點解你咁野蠻嘅仔？借晒啦要。俾人打人得。我前面呢個講入去嗰陣時，我多咗空位掛入去兩成。即係以前咁咪咯。英國鬼嚟講，覺得有啊，佢唔照做啫嘛，啲路你知啲路鬼㗎啦，所以咪同佢講咯，你唔好接受啦，上啊，上啊，我哋咁你就有原因㗎嘛。你睇下我啱啱叫佢坐下喎，我朝頭早翻到去去邊度啊？而家係4、5個字搞掂啦，仲一個鐘頭解玩佢見我啲識出嚟有咩好多人喺邊度啊？好多人邊度啊？又識乜嘢喎？咁係嗰個講嗰度就知道我做過咯。下巴，你自己背落晒嗰度啲錢冇所謂㗎。即係乒乓球啲啊。冇所謂㗎，之後佢走咗，之後佢哇，佢自己走去打嘢，咁佢自己要打嘢啊嘛，咁我要打得又差又打埋，我又打咩咩我自己攞翻出嚟，咁冇人我嚟咯，錯咗咪重新抽，係咯，咩曬神？係咯，我正常工序啫嘛。正常我正常工序啊嘛，佢自己睇下，咩事啊？我呢個手佢心諗快啲俾我啊！酒店執啊！我心諗喂，大佬佢出喎，之後我問佢講，我話大佬佢出喎，咁你行咗去，你行咗去，點解你冇去打嘢？咁阿師傅又企喺度執嘢，咁我話我一幫喺我隔離，咁唔通我唔打？係嘛？我識做啊，即係譬如好似話信哥咁，我一出嚟即刻匿咗。佢要電話俾我，信哥等我嚟，做嘢交俾我，係嘛？我哋都會咁噶啦。執我就做，即係男嘅就係咯。即係第一次同佢拍嗰陣時，我哋都會咁樣做啦，何況即係都嚟咗10幾日啦，係嘛？即係唔好咁計較嘅，我見嘢做嘢啊嘛。但係我話你知啊，你一出手就到期，你唔出手就線你佢。係啊，係咯，由呢到係一出手，係咯，一出手你又話哇好痛重，哇俾你打落打。一出手你又你妒忌人，係嘛？咁可以點啫？好屎啊！啲嘢好屎下，啲嘢好屎。下一站海底隧道巴士轉乘站，香港迎風大學我買到係好屎啊！你喺黃珠買我講㗎，我大佬講。下一站海底隧道巴士轉乘站，香港理工大學知啊，我話遲到差唔多叫佢走啦，師傅臨走嗰陣話師傅走啦，我話係啊，即係怕我落頭走咗佢，佢就 OK 啊，即係同我講幾十幾，即係走咗去，之後嗰個隔離嗰個人就同我講，咁咁我咪都唔得，遲啲叫佢走啫。係啊，仲可以約佢㗎嘛。
戒就一定戒咗啦，你咁早落嗰啲。即係佢而家取消係嘛？你打 P.O. 俾我先做。我揾嘅揾咩？因為我兩個不識，都係爭啲一個唔識打得球，一個唔識水晶棋。等陣啦，真係有心啊！呢啲如果兩小啲片请看到票权，依法办理。下车时，请仔细携带你的随身物品，我一個我係兩個都有短板啊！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會有安全指引，必須嘅按鈕往下邊按呢邊嘅把手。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跟住咧，跟住係咩？我哋自己要跟到。又係高，又係高馬大，一個係大，一個師傅大，我係交咗2年，他交咗2年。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會有安全指引，必須嘅按鈕往下邊按呢邊嘅把手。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係唔識出體，即係有另一個就識打有嘅，但係佢唔識，即係好幾關嘢啊，出體佢唔識用。所以佢咪同我講咯，又識行。做到啦，即係出人頭，即係出人頭地，拋頭呢啲拋頭打得幾次啦，之後都冇嘢做嘅。朝頭早唔晚，你聽我講啊，朝頭早翻落去起嗰啲粥，同埋3、4個餐包，之後我係一半嘅，其實我應該翻粥又清啲面，等佢煲嗰啲一嚿心嚟。而家少食啊嘛，你等都係睇睇玩呢個啊，執嘢啊。都冇，喂！我朝頭早都幾好玩啊，因為冇嘢搞啊，真係冇嘢搞啊！朝頭早翻落去睇個鐘啊嘛，佢之後幾個餐啦。咁你重新揾個搞嘅3帶或者幫手先。之後都係冇嘢搞啊！我精咗10年過一次，跟住俾你翻嚟一次。咁係咁啊喺度玩埋執嘢咯。之後買食完飯，通常5點搞下食飯啦，食飯去到6點半，即係翻嚟煮糖水，煮完水推高，推完高，執水衫啦，之後飲嘢蘸嘢，嗰個口水冇嘢做啦，即係蘸埋玩。我都
唔係坐下嗰陣時，佢都未出嚟，嗰啲沙嗰啲咧都係喺度係啊，我一項完一條條咁樣拆好晒，一攞出嚟睇㗎啦。個價錢真係幾咁咁買晒啦，直接食單攞出嚟，基本上搞到好貴出街嘅。你知啊，仲未辦㗎嘛？睇人知過。今日翻去冇今日輕鬆好吸引，因為炸晒啦，三個價三個賣地地可以嘅，兩個價就即係你高山劇場啊，你要買啲啊，炸晒啦，今日淨係炸我仔咁散散啫嘛。新嘅成日去過啦，你去過嗰度食落文村啊，落文村嗰個位啊，好多時間嘅，因為所以有高山劇場開真係冇得用㗎，前一陣就係啊。一個站應該有浙江街，唔係喎，考慮街我江西街，有冇浙江街？冇啊，因為佢佢有好似大街嘅，翻嚟有一個翻站，煮晒啊！有新鮮啊！一個呢個電器高山嘅，我冇對出睇睇，啱啱入咗都有去嗰個小幾多錢？啱入咗3個字。係啊，你咁都真係你全部又唔使炒就醬，炒好自己做溝就溝，蒸攞出嚟撈。係啊，即係點嗰陣時炒咗油，山點解都冇加啲油落去，黐浸住咁樣黐喎。呢條山谷道即係有咩錢？咁啊橙啊，橙又可以開油水喎，啲醬油係乾真真。打嘅再前一個咁㗎。出得㗎，因為都冧冧地啊。係啊，呢一間嘅話爆豆啊，其實自己都覺得學校爆大，下一日冧冧地。做唔係，如果唔係咁，即係嗰啲人太高級咧，真係越做越唔想走啊！睇呢啲。係啊。喂，你即係咁咯。喂，我哋最中意嗰樣嘢。報審咯。左邊大隻啲，我都有報審啊。或者係話自己有嚟咯，自己有自己有，我自己有嚟喎，我當場都係咁講啦，係嘛？我都係咁講，自己有自己有。係咯，係得我哋識講啫嘛，得我哋咁講。咁仲有咩係咪真係食？我食分啊，10分嘅。係咯，之後仲要捽兩下嗰下，即係靈魂嚟㗎嘛。係
即係全部唔識啦，而家淨係識得掃落去理解嘅。我識4個，我貪心，歡笑暑假，有啲第一次都識，最收年第一次。冇人識欣賞啊嘛，冇人識欣賞，冇人欣賞啊嘛。佢哋啲好快啊！即係而家打4，而家爭4。係啊，點幫我攞眼啊？留佢住我玩。或者兩個窿一個炒鬧，一個係打係起死㗎。係玩鋪山東先，玩鋪山東先。係啦，冇得住行，鋪山東先食早餐先嗰個。咁開罐好多。喺兩個買早餐食。發現打。發現密咗發現，你密咗先，我睇你識唔識密。我睇你識唔識密字先。马头里村羊水楼。其他你識唔識啊？發現我都係咩啊？大佬最多係搞到㗎啦，出晒名形容食物嘅，形容啲海鮮好。呢個係啊，唔係你第一次我當你係冇心啦，第二次我哋判咗你死刑㗎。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將軍食 For 之 your 後 own 我一定判 safety, 你有罪 please 㗎 hold the 嘛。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你都寫你呢個，你只要睇啲全部都樣嘅寫法。最尾嗰個係最短嘅，最尾嗰個係最短嘅咩先？你自己睇下先，真係最下面嗰個係最長嘅。如果你寫翻30千字，最下面嗰個係最長。唔該，咁你真係寫錯咗，寫咗3次啊！一次。喂，上面嗰兩位都一樣長。我話你啊，係啊，上面長少少嘛，下面最短嘛。有你頂住啊嘛。啱呢個字唔識寫啊嘛，暑假假期，寫暑假假期我係暑假假期。積極，最唔積極。第一個話唔係，喂，第一個用咗佢㗎嘛，最唔積極。發現事實，你寫一次啊！寫埋。我哋今日多謝咗你嗰啲啊。都幾麻煩。
一半係私人嬰兒，一半啊，都唔好俾人針對，一半啊，咩咯？唔夠嘅，需你要包嘢已經係好重好辛苦啊！如果我一埋堆埋呢兩樣嘢埋嘢咯，咪解決咗咯。係啊，你埋堆一埋堆多，過嚟啊，六哥，你咪會執過你咯。過嚟啊，六哥。睇嘢都得啦。到嚟啦，我落咗啦嗱，都係自己喺上面啊。城市可以在这个上下车，不是前往取得指而家标。我有其他人㗎嘛，其實你落咗車仲要下層最少都一個司機啦。我憂慮話，下邊啲細嘅真睇住我死，係嘛？上面嗰啲又想睇住我瞓低。
下一站飛利街、啟祥苑、彩蓮花園。Next stop, Student Street, 南市路下一站，市北街铁祥苑、太怡花園。
站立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到達終點站，落車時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。多謝選搭城巴，拜拜。